Hello，大家好，我係主持人露露啊。相信呢一段時間咧，珠海灣嘅熱度咧，大家都係非常之清楚啊。嗰個樓盤真係興起啊！無人機送餐，24小時 AI 服務，單價咧只需要攞出2萬零蚊咧，就可以買一套非常之正嘅豪宅啦，亦都係號稱珠海嘅第6代住宅啊，非常之誇張啊！咁啊，呢一個熱度咧，換來嘅就係佢係橋頭交付啊。咁呢係佢唯一弱點啦，仲有位置啦，可能有啲朋友咧都唔係特別接受啊。咁啊，佢旁邊咧會有啲咩特別勁嘅競爭對手咧？咁今日我要講嘅呢一個樓盤咧，相信可以同佢 PK 下，非常強勁嘅一個對手。首先，降幅咧達到咗6000蚊起步，初咧3萬幾蚊嘅價錢，如今咧只需要19000蚊咧，你就可以拎得一套豪宅嘅現樓單位啊！咁啊，樓盤名咧直接同大家公佈啦，就叫做人行濱海灣啦。呢一個盤咧喺珠海嘅情侶路呢一邊嚟講咧，佢係真係非常多產業嘅。之前咧半島嗰邊咧，呢啲係囉嗦啦，直接講翻啲重點嘅嘢啦，配套啊嘛，相信咧你哋係比較在意呢一啲方面嘅。首先咧，第一個中大五院，珠海大引號啊，最好嘅醫院3甲嘅。然之後咧有3所大學，1所重點大學咧都係環繞住喺呢一度嘅。跟住咧就係唐家嘅古鎮啦、唐家市場啦，呢一啲地方咧全部都係揸車咧7到8分鐘以內咧都係可以到達嘅。所以購樓嘅人群咧好多時咧都係咩醫生啊、科研人員啦、高薪嘅一啲人員啦。所以呢一個樓盤咧就係改善型為主啊。喺樓盤嘅出邊咧會有一個超級大嘅公園啦，珠海第2大啦，叫做中山公園嘅。OK， 你哋特別在意嘅就係翻港珠澳大橋要幾遠啊嘛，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啦。翻港珠澳大橋咧，因為佢要橫跨珠海嘅香洲區啊，所以真係要25分鐘左右，快線咧真係快唔到幾多嘅。咁啊換嚟嘅優勢喺邊度咧？喺珠海去到深中通道啊，從呢個樓盤出發，1個小時之內，快嘅話咧40分鐘咧你就可以到達啦。咁啊喺香港住得離深圳近嘅朋友咧，你一出關口咧，嗰邊嘅樓價你都清楚㗎啦。非常之誇張啊！喐啲有啲貴嘅10幾萬嘅新樓都係好正常嘅。但係咧，你只需要揸車40分鐘咧嚟到珠海咧，單價19000，首付10萬蚊左右咧，你就可以攞低一套精裝嘅豪宅單位，仲要係現樓喎。咁啊，性價比就喺呢一度啦。好與壞咧，你哋自己去衡量。咁啊，跟住陸路嘅鏡頭一齊去睇下呢一個單位佢嘅交付標準以及實用性先。去邊？OK 啦，咁我哋咧就上到佢哋人行嘅咧實體單位嘅，喺18樓啊，咁都係改善型啦，直接攞套大招最正嗰套咧嚟到俾大家欣賞啦。喺珠海灣咧，佢哋咧就係嗰個繁星游泳池啊嘛，係比較吸引嘅。咁而濱海灣咧呢個景色咧，我覺得係要比佢正好多好多。樓下係中山公園嚟嘅，呢一個公園咧。今日咧可能太曬啦，人唔係好多嘅。平時咧自己落樓行下，晚上行下嘅感官上面咧，就有感覺咧都會非常之 OK 嘅。嗱 ，OK 講翻個戶型啦，163個平方咧，做咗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啦，而且咧嗰個哇開關哇正。餐台位置咧佈置咧，其實咧都係可以改動嘅。原本咧係可以放一張咁嘅圓台咧，個人覺得咧會正啲。佢咧就做咗張長台，再連通到呢一個吧台嘅。咁啊，廚房個空間真係唔需要質疑啦。我覺得真係勁大嘅，3件套全部準備好晒㗎啦。然之後咧，雪櫃咧就擠呢一邊啦。嗱，冇話我又唔開雪櫃俾大家睇下。呢個空間嚟，俾個鏡頭望下先。嗱，咁大嘅地方放雙門雪櫃，完全充足啦。誒。呢個櫃好似擺咗啲正嘢喎，全部攞去擺酒啊！喂，先從個入戶開始介紹啦。兩梯咧就3戶嘅，2個大面積咧係單邊位嚟嘅，但係出邊嘅入戶空間咧就唔係真係好大嘅，有通風窗啦，去到做採光嘅。咁啊，大概只有一個3到5平方啊。嚟，戶型圖喺呢度啊。4房3個衞生間，交付標準咧喺下面都會寫住噶啦。感興趣咧可以點翻個暫停嘅。豪宅嘅配置啦，子母門咧肯定就係標配嚟嘅，都係實木嘅，厚度爭翻啲咯，應該有45嘅。OK， 右邊鞋櫃、儲物櫃嘅空間，呢啲都係交標嚟嘅。咁我哋見到嘅大部分咧都係交標，然之後呢度應該係一個全身鏡，
冇鏡，但係有好大嘅櫃嘅空間啦。OK， 睇下其他個空間先。因為呢個板房咧，我之前嚟拍過啦。公區上面咧，我覺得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就係嗱，呢個三段式分離，我係第一次見嘅。呢個位係廁所，跟住呢個位係洗手，即係上廁所同洗手分開係分開，但係分開咁多我都係第一次見嘅。咁我先睇下呢一間小嘅書房先啦。書房咧係望翻小區內籠嘅，大概有10個平方啦可以用啦。然之後緊接住咧會有間細房，兩個景觀都係望翻小區嘅內園啦。咁啊，主要嘅區域啦，即係我哋講主套房啦，仲有長輩房咧，就係呢一邊嘅空間啦。兩邊咧都係帶有廁所嘅。先睇長輩房，有一個地方好神奇嘅，就係唔知點解長輩房嗰個景觀要正啲嘅。OK， 先睇咗個獨立衛生間啦。三角形嘅廁所其實實用性上面我只可以俾佢打到8分，真係爭咗啲。然之後呢度放咗張床咧，應該係斬過嘅，1.6米左右啦。即係個衣櫃咧，真係好難塞，唔知可以裝喺邊度。即係兩個床頭櫃一放咧，衣櫃就冇地方擺啦。不過勝在嗰個景觀係真係夠靚，掂水嗬。每日起床睇到咁嘅景色，個人都舒服啲啊。家父標準咧係全屋嘅中央空調嘅，而且係大金嘅品牌啦。而且我哋見到嘅實木地板啦，踩上去嘅感覺咧好實淨，而唔係嗰啲好漂浮嘅。嚟睇主人房啦。空間真係要大好多啊！嗱，呢個位置我相信你哋好中意噶啦，咁大嘅衣櫃位，夠晒闊噶啦，一個 L 型嘅女長擺啊，真係完全充足晒啦。洗手間喺呢一邊，智能馬桶雖然冇配備到啦，但喺呢啲嘅硬件上面咧，所有嘅嘢咧全部都匹配齊，而且咧，我相信咧你哋過嚟咧，都會非常執着一樣嘢，尤其是香港嘅朋友咧，對浴缸咧要求係真係基本上大戶型嘅，想買大戶型嘅一定需要有呢一個位置嘅。就算你冇配俾我都好，我都可以自己改。咁啊，人行咧直接幫你做好咗浴缸啦。咁我哋睇到淋浴個空間地方裝修啊，包括呢啲推拉門嘅位咧，我都係可以俾佢打到9分。上面呢啲天花板啊、通風涼壩做好晒啦。下面嘅地漏啊、走水線啊，做得都係幾靚嘅，啲工藝真係正。床位啦，明顯比長輩房要大好多噶啦，1.8米床一擺，就算係定制嘅2米床都可以擺到嘅，因為後面嘅呢一個背景板咧，到時候唔係呢一個家父標準嘅，一陣間會同大家展示啦。呢一個板嘅厚度咧，都至少有半隻手指啦。咁啊，再推過嚟咧，佢依然保留咗非常充足嘅一個過渡嘅空間。你做書台又好啦，就算你喺上面咧去做投影儀啊、裝電視機啊，都係完全夠位啦。畢竟呢一個面積咧喺呢一個濱海灣嚟講咧，係算最大嘅面積啦。咁啊，梳妝台呢啲位你求其擺啦。就係好奇怪，點解主人房嗰個景觀唔可以睇翻中山公園，而要睇小區嘅一個內園？咁係隱私性？隱私性又唔係啊，望公園肯定隱私性高啲啊。OK， 呢一個戶型咧就特別大嘅，我哋再睇翻細少少嘅。OK 啦，咁啊換咗一棟咧，但係咧個戶型都大家差唔多嘅，2梯3伙變成咗2梯4伙嘅，面積上面咧少少嘅縮減啦，但係喺其他嘅公區位置咧，我哋見到略有唔同喎。雖然面積細咗，但係我發現出邊嘅公攤位咧反而多咗。咁啊，點解會咁咧？我都覺得比較神奇嘅。戶型圖咧呢邊，係呢邊。142可能會有啲變動啦，有啲戶型咧係143，不過唔緊要，1個平方嘅差別咧，我哋主要睇翻個戶型就 OK 啦。4房2衛嘅，睇嘅咧係示範單位，所以改動上面咧肯定多少有啲啦。子母門咧變冇咗噶啦，變咗套單門嘅呢一個，我覺得要批評一下。畢竟只係差咗少少面積喎，咁啊子母門140都唔俾嚟啦。睇下呢一個橫廳先，係咪入到嚟咧？我哋感覺上面，本身差唔多嘅喎，好似都係咁長嘅喎。阿慈，可能你企過嚟俾大家睇一睇，係咪好似同啱先嗰個其實差唔多嘅？但係咧內有乾坤㗎。呢一個位咧原本咧係一套細房嚟嘅，我哋叫客房啦。跟住喺呢個橫梁嘅位置咧，佢就直接剝取咗佢，將呢一個客廳咧進行咗打通啦，而變成咗大橫廳嘅。原本嘅話，如果長睇喺呢度，
咁梳化應該只可以擺喺呢一度。咁開間俾佢4.5米咯，俾足佢啦，4.5米應該係差唔多。你亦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嘅，將呢一個位置打通佢，做一個書台位。OK， 去睇一睇出面嘅景色先。戶型細咗，但係景色咧係冇變化㗎。因為我哋啱先睇嘅好似係冇記錯啊，係4棟啊定係5棟。咁其實大家都係一個鏡面嚟嘅，同樣望落去咧都係一個中山公園啦。然之後咧個陽台上面咧少少嘅縮減，所以話點解要打通嗰間房啦？因為呢一個係一個貫通式陽台嚟嘅，你打通咗嗰間房咧，一個空間咧同樣都會變得大啲。OK， 去睇睇餐台啊、廚房嗰啲位啦。中央空調，大金品牌，智能系統咧都係備有嘅。圓台嘅佈置啦，呢個開間應該係有4米嘅，哇！真係好，我覺得呢個好啲啊！呢一個設計咧會比啱先嘅試正啲啊，因為佢嗰度飯廳同嗰個餐台就一排過去啦，直接就到廚房啦。咁呢一邊咧會有一個動靜分類區啦，食飯嘅位就喺呢度，廚房就喺呢一度，而且個廚房係一樣大嘅喎，係冇差別嘅喎，係咪？咁大個位置冇話擺雙門冰箱啦，擺2個我都擺得落啦。係咪？交付標準咧係一樣嘅，佢呢個樣板間因為係舊嘅樣板間，用咗2年啦。咁其實交付咧同啱先係一樣嘅，Boss 牌嘅3件套俾到大家，而唔係消毒碗櫃嘅，係有個洗碗機嘅。抽奶式水龍頭咧就同一陣間我哋會睇交付標準，唔緊要。嚟睇一睇休息區先。哇！第一間房都俾我驚喜咯喎。雖然過到呢一度有一個空間啦，呢個空間應該係做櫃嘅。可以做書櫃嘅，唔好擋住佢撳掣就得啦。嚟啦，今晚有個小床位，呢度擺張1.5米床，肯定係綽綽有餘噶啦。兩邊再放2個床頭櫃，咁一般做長輩房啦。呢套應該係做長輩房。望翻小區嘅內緣，有部吉他嘅添，咪搞啦，等佢崩咗。又話我整壞嘅喎，真係見過呢啲嘢嘅喎。嚟睇一睇其他嘅空間先。呢個先似樣噶嘛，洗手盆同廁所係連埋一齊噶嘛，而且呢個洗手盆仲要大咁多，兩邊有好多位置係你可以擺嘢嘅。呢度咧仲會有個金屬板，呢個鏡櫃應該係可以開嘅嗱，係咪？3面鏡，然之後搭咗一間細房，睇咗個廁所先啦，睇下廁所大唔大先。黐咗張咩紙啊？哦，介紹嗰啲區域嘅，我哋介紹得啦，唔使佢介紹。我永遠都對呢一種橫拉嘅會有好感好多，就算你係推入嚟又好，定係推出去又好，我覺得真係好阻滯嘅，非常阻滯。OK， 呢啲空間就簡單介紹啦。嗱，呢個飄台啦，我依家又有新嘅一個理由可以介紹啦。咁我隻腳整親啦，沖涼你可以踩喺度，係咪好牽強呢個理由 ？OK， 睇一睇嗰個細房先。呢個細房嘅景觀咧好正嘅，因為我就咁睇嗰個採光咧非常之 OK。出邊咧唔單止可以望到中山公園啦，補啲細節啦，同樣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嘅。啱先鏡頭應該都有呈現得到。嚟睇最大嘅位置，主人房由床嘅呢一邊講起啦。點解咁神奇咧？就係基本上每一個戶型佢嘅主人房咧都好似冇辦法去望得到公園嘅景觀嘅，都係要望翻小區內緣嘅。呢一邊放咗一張好夠大嘅1.8米床，2個床頭櫃一擺，呢度仲有空間去俾你哋擺放呢一個呢叫咩啊？藥丸包，跟住呢度仲有一個好深嘅位，非常之深，我都未摸到底咋，應該有60公分一個地方啦，可以俾你擺書櫃嘅嘢。然之後呢度唔使擺呢個吧？哦，呢邊做櫃，上面做翻個電視機 ，L 型櫃。呢一個戶型其實想講啲言外之話，佢啲樣板間咧成日可以擺啲好奢侈嘅包包啊、香水、手錶呢啲嘢，估計應該都係漏嘢吧？應該係漏嘢。同對比咧就唔得唔讚啦，143平方都同你做好咗浴缸個位，而且出邊仲有一個好大嘅飄台位，尤其是浸浴缸咧，可以中意飲紅酒嘅朋友咧，呢個位置咧去俾你擺嗰啲嘢咧，真係合適不過，真係正。而且咧，你唔使擔心你個隱私性嘅，呢一邊玻璃遮住咧，
呢一邊咧，你一樣咧都係可以望到公園嘅。晚上咧嗰個景色咧，你喺度浸浴缸浴咧，真係一種享受，非常之舒服。廁所冇乜好介紹啦。咁啊，基本上咧兩個大戶型都睇完啦，再睇一個性價比最高，單價19000，即刻可以搞掂嘅。去邊？OK 啦，咁啊去到最後一棟啦，但係咧同樣都係兩梯四戶啊。咁喺樣板間嚟講啦，呢一個係最細嘅面積段啦，96平方，3房2衛嘅。但係有一講一啦，其實我覺得濱海灣咧喺面積細嘅單位嚟講咧，佢嘅實用性啊真係爭咗少少啊。首先咧96平方咧都冇一個入戶嘅空間。OK， 我哋再睇啲細節，因為出邊嘅位咧，我哋見到電井、水井。咁如果你喺呢一度去放鞋櫃咧，點算啊？係擠唔到嘅喎。咁你隔離嗰套先可以放得到啦。但係隔離會有一個走火門。OK， 咁啊翻到你鞋櫃咧又係丁咁大㗎啦，真係細，認真細。翻到嚟屋企智能系統照樣交付啦，然之後撳掣啊，包括呢啲中央空調嘅位咧都係裝好。哇！我睇真啲先喎，咪等一陣呢一邊唔係，好似唔係中央空調嘅喎。係中央空調，佢有嗰個撳掣應該係。測下一睇，亦都係貫通式嘅陽台。景觀上面咧有好有壞。首先第一點啦，佢係望翻小區嘅內園及外面嘅馬路位啦。好處咧就係出邊咧唔會起嘢㗎啦。望過去嗰邊咧係未續嘅，仲有一啲以前嘅舊嘅樓盤啦。我哋之間咧都會有一個好長嘅距離嘅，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咧喺前面咧仲會起樓盤嘅。OK， 睇翻自己屋企嘅內籠先。大面積嘅瓷磚通鋪啦，喺呢一種嘅家父標準啊，2-3年前就用呢一啲料嘅話咧，其實相對嘅成本咧係真係一啲都唔會平嘅。但係有一講一，餐台嘅位真係細，廚房都係咁上下嘅咋。所以咧，過嚟呢邊選擇咧，盡量都係揀翻啲大嘅戶型，115平方起步。雙門雪櫃應該係擺得落嘅。咁啊，原本趟門喺呢度啊嘛。喺基本上嗰啲廚房好似正嘅喎，個廚房一般都係對住嗰個餐台啊，唔會話喺側邊開，搞到你一定要去剝取佢，唔需要。先睇第一間房啦，呢個做長輩房係比較合適嘅，因為佢係貫通式陽台嘅，推開嗰扇門咧，行出去就係啦。再到公區3段式乾濕分離嘅洗手間，該有嘅都有啦。咁呢個戶型其實我個人真係唔係好中意嘅，所以走馬觀花啦。感興趣嘅咧，即刻聯繫66過嚟實地睇啦。主人房，哇！我都懶得噴啊，我懶得鬧。96平方，你俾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呢張床有1.8米，唔似喎，超晒啦。呢衣櫃點算啊？你望下個衣櫃位啦，有好有壞嘅。咁畢竟單價最低啊嘛，19000係呢一套。係咪你自己去乘翻起身啊？200萬都唔到，真係見仁見智咯。其實如果你人多嘅話，攞其他細房去做衣櫃位咯。OK，睇下廁所先。基本呢啲真係咁上下噶啦。呢啲所有咧，我哋都睇完啦。去睇翻一個交付標準咧，就一開始視頻最初嘅大戶型交付標準去邊？最尾啦，嗱，可以睇翻個交付標準啦，依然攞嗰個大面積嘅嚟到做嘅。嗱，子母門嘅配置，門框位足夠高啦，雖然未到頂啊，預留少少咧冇問題嘅。門牌號呢個貓眼咧係傳統嘅呢一種，然之後鞋櫃咧都係從視頻一開始講嘅係一模一樣嘅，空間咧全部都俾足噶啦，冇問題啊。嚟睇下個客廳先，好似係喐緊電梯嘅，唔知會唔會有嗰個電流咪嘅聲咧？我稍微大聲少少啦。客廳個空間咧完全充足。依家搬空晒所有嘅家私家電啦，一擺落嚟，哇！呢個廳我估計8米打底，真係8米打底。從呢個景觀推出去咧，就可以見到中山公園啦。因為出邊有電梯咧，我哋就唔行出去啦。然之後呢個玻璃咧會帶一個隱私玻璃紙嘅，我哋喺入邊咧睇嘅採光咧係會暗少少嘅，幫你遮陽啊嘛。跟住轉翻過嚟呢邊咧。樣板間嘅餐台咧，佢做咗一個長條嘅，你只需喺呢度咧去擺放，你中意圓台又得，長台又得。咁啊，廚房啊大 L 型嘅，其實都可以打咗嗰套玻璃門做翻一個敞開式嘅啦。敞開式嘅話，可能會顯得更加高檔少少。然之後3件套抽拉式水龍頭配備好㗎啦，304超大嘅一個面盤。
熱水器咧係呢個位，上面咧全部都係烤漆嚟㗎啦。測試下有冇帶咗嚟嘅先，有嘅標配嚟嘅呢啲嘢。三件套灶台都係波士牌嘅。洗碗機裝好啦，大金嘅中央空調啦。OK， 我哋睇下其他嘅控制區域先。哦，係啊，有啲小細節冇同大家講嘅，最尾同大家講一講啦，就係佢嗰個智能系統啦，包括屋企嘅所有燈啊，我哋等 lift 啊，仲有嗰啲門禁啊等等嘅小智能問題咧，都係可以通過呢個面板同手機聯動咧去到搞掂。雖然咧就冇珠海灣嗰種所謂嘅 AI 24小時咁把炮啦，但係咧其實回歸到生活咧，越簡單嘅嘢咧，我覺得越容易操作嘅。廁所兩個房間。有個洗手盆就喺呢個位，咁搞笑。只可以話呢個位啱啱好。仲有我就好想問大家個問題：如果呢度成日滴水嘅話，點算？淨係可以拖啊？淨係可以拖㗎咯喎，冇得走水㗎咯喎。嗱，中央空調呢一條嘅位置啦，我睇下呢一邊邊度係長輩房先，呢邊係長輩房。長輩房唔介紹啦，都講咗咁囉嗦啦，有幾大大家一眼都望晒㗎啦。OK， 睇睇個廁所，去睇主人房。主人房同長輩房對門㗎喎。哦，呢度門淨係可以開到呢度嘅。嗱，呢個位置真係好大，好夠大嘅。放衣櫃嗰啲嘢真係完全充足嘅，兩邊擺又好啦，你中意L 型嘅又好啦，即係你佈置嘅位置喺呢度係完全充足嘅。呢套戶型咧，同原本我哋第一個樣板間咧係一個鏡像嚟嘅，就好似眼鏡咁，一邊左一邊右嘅，基本上唔會有好大嘅差異。咁啊，床往呢度一擺，兩邊一擺，就少少嘅改動喺邊度咧？就係嗰個衣櫃嘅牆咧，佢係剝咗嘅。跟住呢一邊咧，佢就做咗一個超級長嘅一個書台啦。跟住個空間咧，因為出邊搞裝修啊嘛，呢邊咧同樣都係望翻一個小區嘅內園啦。咁啊〜OK 啦，視頻嘅最後咧，就好想問大家，如果攞同樣嘅價錢咧，你係情願揀一套現樓嘅濱海灣，定係話賭一賭啦？等到時候交樓，華發嘅珠海灣會比較好，定係有更多唔同嘅睇法咧？都非常歡迎你哋喺下方評論嘅。咁今日呢一期嘅視頻咧就進行到呢一度啦，下期咧繼續帶大家去探索珠海個豪宅盤。我係主持人66，下期見，拜拜。